OK，好啊，大家好啊，我係 Alex 啊。咁首先咧，好多謝大家咧去抽時間咧去出席呢個 workshop 啦。咁我知道大家好忙嘅，尤其是星期六日都好忙，所以咧我盡量咧今日就喺30分鐘之內咧就對你哋有啲實際嘅幫助啦。咁我首先想問一問咧，就係大家咧係嚟自於英國邊個城市啊？究竟係 London 啊、Manchester 或者 Birmingham，隨便打都得嘅。咁即係都了解下大家喺英國嘅生活係點樣啦。咁我自己就係 BNO 移英港人，咁我就住喺 Guildford Surrey 嗰度。咁唔知大家有冇人都係住喺 Guildford Surrey 嗰度？咁我本身就係做程式開發嘅，咁都做咗都差唔多10年時間啦。咁而家咧就即係今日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啦。我都知道大家上呢啲workshop 咧，大家都係陌生人啦，可能唔係好習慣，所以大家都可以唔需要開 cam 啦，都可以 mute 咗佢。咁其實首先咧就係大概喺1年幾之前咧，咁我爹哋啊同埋我朋友咧就話啊，仲有1年幾時間就要考 B1 啦。咁其實譬如好似我朋友咁樣啦，佢本身就係 auditor 嘅，即係都係專業人士嚟嘅喺香港嘅時候。咁但係咧，佢就係平時工作上面咧，即係有寫 email 啊，讀寫係冇問題啊。咁我爹哋咧，佢係一個好聰明嘅人啦。咁佢做生意，咁有時候都會去德國啦，同人哋有來往啦。咁讀寫都係冇問題嘅。但係咧，一做到去同人去開口講嘢啊，嚟到一個完全英文生活嘅環境咧，亦都係會突然間啞口啊，諗唔到要講啲乜嘢啦。咁其實好坦白講，我哋喺香港生活咗廿幾年，除咗英國喺職場上面咧，我哋係要講英文啦。咁基本上我哋平時好多生活嘅環境咧，都唔需要講英文嘅。咁但係當然同工人講英文又唔計啊，因為大家都唔係講英文嘅。咁所以咧就我哋發現其實就係我哋唔係唔識英文啊，就好似大家講話啲英文咁樣串埋一齊就唔知講乜咁樣，我都朋友都係咁講咯。咁但係而係我哋從來都係冇一個訓練嘅機會啦，係睇一個有壓力嘅情況之下啦，要即興講英文啦，就係比較困難。有時可能對於啲即係40幾50歲嘅人咧，就會再比較困難啲。咁所以咧，我就幫我朋友，我幫我爹哋就揾好多 app 啦。咁首先就係大家一定有用過就係 Duolingo 啊。咁 Duolingo 係一個好賺錢嘅 app 嚟嘅。咁但係有問題咧，佢就將好多學習語言嘅嘢都 gamify 咗，即係將學習語言變咗是遊戲咁樣啦。同埋佢有多元素都係令到人哋上癮玩，但係咧就唔一定係學到嘢。咁更加唔係 for 你去考試啦，更加唔係 for 你去點融入生活啦，純粹係玩 game 攞分咁樣咯。咁然之後有 iTalki，好多人都有用過，就係即係你俾30至80磅，我當平均數40磅一堂咁樣，就揾個西人翻嚟，就係同佢傾偈講嘢。咁首先呢，呢度有咩問題？就係唔係24/7可以去做到。第二咧就係你要預約時間啦。你亦都嗰個人教你嘅嘢未必係有用，好似傾偈咁啦。咁其實都係會有揼波鐘嘅情況。咁然之後有 App Store 入邊咧，唔知大家有冇揾過有個 B1 Pep App 嘅。咁其實都係集中係 writing 啊、reading 咁樣，就唔係一個去真人發聲嘅一個練習語音嘅一個 app 咯。咁所以咧，我就最後就決定自己做一個 app 咯。咁係啦，咁就係花咗5個月時間啦，我就最後就係 build 咗一個 app 出嚟啦。咁初頭都係由自己去玩開始，就最後上個月就去到今個月就去普德上咗 App Store。咁好消息咧就係即係我爹哋啦，我朋友啦已經 pass 咗 B1 啦，係啊，即係呢樣嘢真係好開心。咁唔知大家有冇人咧係準備考 B1 啦，或者已經考咗啦？咁其實無論我哋去考唔考 B1 咧，我想講一樣嘢就係我哋融入英國生活咧係一啲都唔容易啊，其實係好困難。我哋又可能去同自己嘅小朋友嘅學校啊，其他家長溝通啦，可能去見家長啦，我哋要需要去諗點樣用字啊，點樣去表達，其實都唔容易。
我哋去到公司咧，去同老闆講點樣加人工啊，甚至可能 job interview 咧都係好困難。甚至係我哋去可能好簡單去 GP，好準確去講自己發生咩問題，咁其實都一啲都唔容易啊。咁其實就係即係我哋唔係唔識嘅好多嘢都，而係冇一個好有效嘅方法啦，可以去訓練到自己係點樣可以表達到自己啦。咁其實喺英國咧，移民嘅數字係不斷去增加。我相信好多香港人揀得喺英國生活咧，都係決定係即係搬嚟英國啦，就想喺度安居樂業啦，成為英國人啦。咁然後英文係一樣好重要嘅嘢。咁我自己都有經驗，就係喺一個coffee lounge 嗰度，即係約埋成班朋友去傾偈啦。但係嗰啲 small talk 講得好快，或者佢哋講嗰啲英式幽默咧，都聽唔明啊。咁其實都好似隱咗形咁樣。咁係啦，我估今日咧，可能好多人嘅英文係 OK 嘅。咁咁我就今日就分享就係幾樣嘢啦，就係我哋個 app 咧入邊幾個核心嘅 function 啦，同埋我哋將來嘅發展啦。尤其是我哋將來有啲乜嘢 function 嘅發展啦。咁我哋今日就唔講我哋睇 business 上面啊，funding 上面 investor 嗰個叫點發展。我哋今日 workshop 咧就集中講我哋個 app 點樣去用啦。咁首先就係 Live Tutor 係一個核心啦，就係你可以揀你嘅 AI 老師去練習對話啦。咁其實就係唔使你驚講錯，你可以叫佢模擬唔同嘅場景、生活都嘅對話場景都得。第二咧就係 mock test，咁免費用戶咧就係lifetime 有一次去用啦，就係俾大家去香港人去應付考試嘅。咁如果係收費版咧，就會多好多次咁樣去用啦。咁然之後 vocabulary 就係我哋每日咧就係有一個針對喺英國生活嘅一啲 vocabulary card 啊，一啲對話嘅內容啊，同埋我哋亦都有每日更新一啲 daily 就係English tips，即係我哋講英文嘅 tips 啦，一啲 idioms 啦，一啲用語 expression 啊咁樣嘅。咁然之後咧就係一個我哋就去個 data 就係整咗啲根據IELTS 嘅標準啦，去做一啲即時嘅 feedback。咁譬如有一個 pronunciation 嘅 feedback 啊，就係睇下發音有啲咩唔好啊。咁然之後就係 live tutor 咧，就每次完咗之後咧，就有個 summary，就係我哋有咩強弱啊，我哋學咗咩字啊。而 mock test 咧就係根據 IELTS 嘅標準啦。咁可以喺度分享一下，就係如果大家喺mock test 嗰度攞到4.0啦，或者3.5、4.0咧，其實已經係 pass 咗 B1 嘅。如果係 B2 咧，將來可能有人係 working visa 嘅，咁B2 咧就係大概係5.0至5.5，就 guarantee 你係合格嘅 B2。咁你話如果係要入大學嘅，咁IELTS 起碼一定7.5分以上啦。咁我哋有3個 tier 啦，free tier、standard 同埋 premium。咁standard 就係7.99，premium 就係12.99。咁其實可能大家都有去搭巴士啊，去唔同地方去學英文啦，或者係揸車去一啲地方啦。咁其實7.99就大概都係2杯咖啡，12.99都係4杯咖啡一個月咁樣。咁其實呢樣嘢就係我哋係可以 cover 翻個 cost 嘅呢樣嘢，因為其實我哋 AI 咧好多嘢都係燒錢嘅，講真。咁最重要嘅一樣嘢啦，就係呢個 app 就係專為移英港人而設啦，B1 啊、IELTS 啊，係涵蓋晒我哋所有移民嚟英國嘅人都會面對考試，無論你係留學生又好，你係想喺度生活嘅又好，考試一定 cover 到，生活嘅係一個錦上添花嘅嘢。咁我嚟緊就去想 demonstrate 啦，一啲 demo 去點樣去做啊。咁我今日就係揾個場景，就比 GP appointment 更加實際嘅一個場景，就係點樣去同鄰居去傾偈啊。Oh,
Getting to know your neighbors is such a lovely part of living in the UK. A native speaker would often 大家聽唔 start 聽 with something simple and friendly like, Morning, lovely day, isn't it? Or afternoon, how are you doing today? 咁我就 It's a 問點 gentle 樣可以 way to 同 open 鄰 the 居 door to a chat. 去打招 Do you 呼、 have 打 a 開話 specific 題啦，因為 situation 我覺得其實呢樣嘢一啲都唔 like 容 to 易。 strike up a conversation? 跟住我就即係同佢講，就係話我想講話我食咗飯啊，類似講呢啲咁簡單嘢，係講下天氣啊嗰啲咁樣。Oh, that's a brilliant point. A useful culture note here is that Brits 咁 often 我 use 哋 small 個 talk app about 咧就 shared, 係除 neutral 咗 things 去 like the 更正 weather, 我英文錯 garden, 時，都會 or 分享 local 啲 events. 簡單嘅英國 To 文化嘅 facilitate 嘢。a longer chat, not just end it. It's a way of gently testing the waters to see if someone wants to talk more. Have you noticed neighbors doing this in your area? 咁啊我哋就去指引咗 AI 啦，咁佢就開始我叫佢扮我鄰居同我傾偈啦，咁佢就開始扮我鄰居。 Sunshine we're having today, isn't it? Instead of just I'm fine, a useful vocab upgrade to keep the chat flowing is to add a little detail, perhaps with a not bad, thanks. Just about to mention a simple activity, dot. For instance, not bad, thanks. Just about to pop to the shops. So, how would you respond to my morning? Lovely bit of sunshine we're having today, isn't it? 好啦，咁我哋就模擬啦，就跟快講 not bad friends 咁樣啦，跟住可能講下係咯，我哋去出去食 Delightful. lunch A 啊。 useful idiom here is make the most of it, which Brits often say when enjoying good weather or a pleasant situation, like having lunch outside. Are you planning on eating in your garden, or perhaps heading to a local park? 咁我就話去 local park 啦，去霹靂。 Oh, how absolutely lovely. A picnic in the park sounds perfect. A native speaker might often follow up with a 嗱 warm, native speaker personal 就點 question 樣 to show interest, like, oh, which park are you which park heading are you to? heading to？ Or what a super idea for this lovely weather. Do you have a favorite spot in the park, or somewhere you usually go? 咁就一路就飛咗少少啦，咁就去更正我講錯咗嘅嘢，跟住臨尾就係啦，我哋喺度開始睇。 Oh, you're most welcome. I'm so glad it's helpful. That's exactly what I'm here 咁就 for. 係講點 A 樣去結 useful 束 culture 同 note 對話， here 有時候 that 啲 Brits 英國人好 really 長氣 appreciate 嘅，都唔知 politeness, 點樣 and 可 a 以走。 genuine thank you 咁 goes a 就 long 係 way in building 你 friendly 講點 neighborly 樣可以同人 relations. say goodbye It's 咁。 often followed by a reciprocal you too or no worries at all. Is there anything else about polite goodbyes or hellos that you're curious about? 咁我就完咗對話啦。咁咧，然之後我哋就呢個 AI tutor 就會有一個 summary 嘅，就係講翻我哋學咗咩字啊，有8次嘅對話，80個生字啦，用咗。然之後就呢度我哋有咩更正嘅地方啦，要改善 grammar 啦，同埋鼓勵我哋每日去講多啲。咁嚟緊第二個就係去 demonstrate 呢個 mock test 啊。咁呢個咧就去睇下先啦。呢個 mock test 好啦，咁 Good 因為呢個 morning. mock test 好長，呢個 My 就 name is 係 Bob, and I'll be your examiner 可 for this 能大家如果 B1 係 speaking 睇倫 practice 敦 test. 考Trinity This College session 嘅，will last 咁佢就係 approximately 大概有 10 2 minutes, part 嘅，and 咁 please remember, it's 我 just 就 an 去 opportunity 用 for 3 you to part 嗰 practice 個 your 係 English. standardize 咗啊。Are you ready to 咁 begin? 就係每一個問題都問你一個問題，咁因為我知道大家都唔係即係 native speaker 啦，咁盡量有啲字咁樣俾你睇，跟住然之後你去錄音去答佢咁樣。咁其實你如果係講錯咗咧，你可以再錄多次啊。咁我就即係 show 最後一 part 俾大家睇噶嘛，因為時間關係冇人 show 咁耐。OK，好啦，呢度咁 Let's continue. 最後2條，咁我就答啦。佢就喺度諗問題。 I'd like to ask you about the importance of English in the world today. What do you think are the primary reasons people choose to learn it? 咁就錄音啦，去答翻佢啦。
好啊，就答咗一堆嘢俾佢啦。I see. 跟住再Thank you. 咁，我哋呢個 Thank you for mock test 呢 completing 個 all this. examiner 咧，其實 You 佢 never 就 automated your random 去 performance. follow up question 嘅，This 咁 will 有 help your 30% 嘅機率係會 follow up 嘅，咁就係盡量模擬啦。咁然之後我哋去答咗依三 part 嘅問題，每一 part 兩條問題咧，大概6條啦總共。咁然之後咧就係、最後就係每一 part 咧都係有 grading 嘅咁樣。咁我呢個示範其實有少少 hea，咁大家如果有機會咧，尤其是係俾咗錢嘅用戶咧，都可以去試多啲呢個 examiner 去對話。咁我哋都涵蓋埋 IELTS 同埋 TOEFL，即係美國嗰個 TOEFL 都涵蓋埋。咁然之後咧，最後就係去俾個feedback 俾我哋啦。咁呢樣嘢其實係好重要，因為我哋有朋友咧係做一啲專係喺國際學校啊，去為學生準備呢啲 IELTS 同埋 TOEFL 嘅。其實呢個係真係好經驗，就係去分析翻我哋嘅強項 You've 嘅地 officially 方啦，passed your 有啲 B1 咩進步 speaking. 嘅地方啦。You scored 跟 4.0, 住，that 然之 means 後就 you're part better for B1 B1 啦，standard. 跟住 This is a for real feedback 啊、achievement. strength 啊，Well 同 done. 埋每一 part 咧，我哋有啲乜嘢地方做得好啊，唔好嘅地方。咁係啦，個 demo 就係大概咁樣啦。咁我哋翻去個 PowerPoint 嗰度先。OK。咁我哋就示範咗呢兩個最主要而家我哋一開始投入嘅最新嘅兩個唔同嘅模式啦。咁我哋將來咧發展其實有啲乜嘢咧？我哋會，因為我哋為咗係應投資者要求咧，我哋就會將一啲生活化嘅場景啦，就係會加入去我哋 app 度。即係譬如你要面對一個好難搞嘅 landlord，你同佢講係點樣傾呀？或者你係喺醫院 NHS 工作，你點樣面對一啲好 long 禮嘅 client 啊？咁或者你喺酒店嘅工作啊，或者你係緊急情況要打 emergency call 咧，或者係形容一個場景咧，就好似一個真係模擬真實生活嘅對話嘅場景啦。咁甚至係一啲coffee chat 咧，好簡單坐低傾偈啊，點樣見家長嘅，咁都係模擬到。咁模擬嘅程式嘅做法就係你 prompt 啦，或者係 surprise me random 去將一個場景俾你去練習英文嘅。咁大家記得要等我哋個 app update。咁係咯，今日就人少少啦，亦都星期六日，我哋就冇邀請到嘉賓啦。咁但係如果大家想去講下你自己用家分享，你都歡迎一陣間我哋 Q&A 嗰陣時候咧，就一齊去傾下咁樣啦。咁就係你係點樣之前點樣去備考 B1 啦？你係點樣練習英文嘅啦？咁你用咗我哋嘅 app 幾耐啦？主要係用邊個功能啦？同埋你覺得同其他嗰啲譬如 Duolingo 嗰啲 app 有咩分別咧？咁好啦，我哋而家就 Q&A question 啦。咁大家可以如果有問題咧，可以開咪咁樣去講嘅。咁我就 close 咗 PowerPoint 先啦。我睇下先啦。Guildford、Cambridge 好近咗 Cambridge。Patrick 你好，Patrick。你好，你好，Hello，你好，你住 Cambridge 好近咗喎，喺隔離喎，係啊係啊，20分鐘車，好估。20分鐘車係啊。我係住 Guildford 嘅邊皮啊，咁係更加近 Cambridge，就15分鐘，10至15分鐘車就有。哦，I see，I see，係啊，嚟，nice to meet you。yeah，me too。哦，其哦，實我分享下先啦，或者哦，好我啊好啊。其實就用 Android 嘅，係啦。哦，Android，係咯，因為你哋都測試緊啦。我一用咧，我嗰個感覺咧就係咧，我唔知係咪 iPhone 啲語音識別好啲啊，定係啊係係啊係 啲 iPhone setting 先。可以 set 得好啲？我覺得比較難去用啊，即係嗯哼，有好多其實我都唔知啦。我自己講得差或者定係點樣，佢唔係好認到我講嘅嘢咁樣。我用 AI 即係 AI 對話嗰度咧，就佢唔係好認到我講嘅嘢咯。你用英文，你用廣東話？英文英文係啦，我嘅感覺就係咁樣咯，係係啊。啊，
我覺得呢樣嘢係真係嘅，我自己做測試嘅時候咧，我係發現即係 iOS 嗰個語音咧係真係比 Android 係好一個 tier 嘅，即係另外一個係層次嘅。咁其實 Android 係好睇原本嗰個硬件嗰間公司，即係三叔啊，係，係啊，我 LG 用三啊。叔嘅。係啊，咁Samsung 已經係最好啊。咁哦，OK，譬如好似 iOS 咧，有樣嘢我覺得好正嘅，即係譬如 iOS 咧，蘋果咧，佢去聽英文嘅，咁我就 set 咗係聽唔同，我係有咁多口音都加埋落去。咁蘋係，果其實本身係有印度口音啊、新加坡口音啊、即係佢有埋南美啊嗰啲口音嘅，唯嗯，獨是係冇香港口音。其實我哋本身可能講廣東話口音咧，都未必聽到嘅，同埋。即係我承認咧，就係即係技術上邊咧，其實係即係嗰個Samsung 嗰個咪嘅sorry 唔係 Android 嗰個咪嘅，其實係要慢0.5秒嘅。跟住佢先可以去錄到嘅。咁其實而家 Android 嗰個版本咧，我哋而家係要衝緊14日，即係佢係要有12個 tester 啦，連續嗯，去opt in 做 tester 14日咧，跟住先可以上架咯。咁所以唔好意思，就係 Android 版本其實係1.0.1，而家我哋iOS 嗰度就去到1.0.3咯。咁哦，下個星期就出點四啊。咁如果你有iOS 咧，都可以試下用 iOS。如果冇嘅，咁就係我 promise 你，我哋會好快 update 咗。咁同哦，埋好，到我今日咧就會為大家去發放一個 promo code 啦。咁就係預3個人嘅。咁大家唔可以唔好即係 redeem 嗰個 promo code 2次。咁我就會下個星期三去 share 俾大家啦。因為我下個星期三仲有另外一場 workshop 就係專課大家 tester 嘅，咁我係。就未去到公海嗰度去同人大家 share 咯。其實我就好策略性嘅，就係睇一個，因為我相信你都係喺嗰個工作支援 group 嗰度見到我哋呢個 app 㗎，係嘛？誒，定係朋友 share？係，我想知咁啊，你點樣知道？你係唔係喺個 company 個大 group 嗰度做一啲 promotion 啊？哦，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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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喺嗰度見到嘅。哦，你喺嗰度見到，我唔怪得知啦，唔怪得知啦。OK，哦，咁如果你咁提起咧，我想問下，你係啊。係有3個曲，即係可以 redeem 你而家係 redeem 一次啦。如果我 redeem 咗 Android 就唔可以 redeem iOS 㗎啦，係咪啊？唔係嘅，跟你 account 噶，喺我哋嘅 backend 嗰度去做啊。哦所以你個 ，OK，account 就，但係即係即係個 redeem 就 email 30日，啫。係啊。但係因為咧哦，而家 Android 嗰個係舊曲嚟嘅，咁但係你介唔介意我記低你個 email 啊？跟哦，住我再我打個 email 喂，俾你。係好好好，咁我再為你記低你個 email，我再 share 俾你，同埋我今日就完咗之後咧，就會即係都會發放一個感謝卡嘅，咁裏邊有 QR code 嘅，可以入去我哋嗰個 WhatsApp 嗰度嘅，咁我可以私人去聯絡你咁樣咯。OK，呢個 OK，我記低先。OK，唔該晒。係咁咁我再試下先啦，係啊係啊，咁樣咯。好啊好啊，好謝。咁有冇啲咩問題咁樣？冇啦，主要係呢個問題咯。哦，咁其實我之前好似 reply 過你 email 嘅，不過咧我好忙啊，sorry，又我又好忙係啊。我又衰嘅，可能有時有冇甩咗啦。你好似話我哋可以試下扮即係試下扮俾錢咁樣嘅，係咪？哦，係啊，係 Android 做唔到啊，Android 做唔到。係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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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做唔到喎。係啊，因為而家係未上 production 咧，做唔到啊。咁哦，即係咁，同埋我唔試嗰部分住咯嚇。係啊，同埋可能大家可能大多數人都冇做開發嘅，咁所以係呢樣嘢係我唔啱嘅，係啊哦，sorry 啊，OK，，sorry。咁其好他人有冇問題啊？其他人有冇問題啊？咁好啦，咁係咯，我都即係我都分享下，就係我哋可能即係我都預備咗大家嘅 Q&A 嘅。咁可能我哋會有啲乜嘢就係 Android 版啦，就係頭先阿 Patrick 講啦，就係我哋開發之中啦，第一時間就會通知大家啦。咁我哋而家Live Tutor 免費版本咧，
如果係 iOS 嘅話咧，就係每日就係基本有5分鐘嘅對話。咁然之後咧，mock text 咧就可能要去一個price tier，就係俾錢嘅 tier。咁我哋都係幫助香港人，所以就係每一個用戶都係有一次 mock text 嘅。咁同埋我哋有 referral code 啊，我哋喺後台用咗差唔多2個星期做咗一個 referral code 啊。咁大家可以 refer 個 friend 啦。咁 Android 都係要等嘅。咁同埋我想同大家提一樣嘢啦，我哋雖然係好想我哋講英文好似 native 咁樣，但係最重要咧，我哋呢個 app 咧就唔係 focus 喺我哋口音上面，同埋有時我哋都要 pound off 我哋香港人嘅口音，因為其實我哋好犀利，嗰啲咩 long time no see 啊，呢啲其實係即係廣東話嘅英文嚟嘅。咁所以都唔需要介懷我哋嘅口音，但係最重要咧就係我哋講英文就係我哋表達嘅用字係準確啦、流暢度啦。咁其實就算如果大家準備 B1 咧，都可以係咁樣。咁我都有好多用戶都有講話啊，其實點樣去即係有廣東話界面嘅？咁其實我哋淨係得Learning Hub 嗰度咧先係有即係廣東話嘅，即係要 Learn Hub 嗰度啊。咁如果係譬如去練習啊，我已經係啊，練習咧嘅時候咧，就喺 AI Tutor 右上角咧有個地球啦，咁樣就係撳翻廣東話咧，就可以有一個廣東話訓練嘅界面啦。咁係啦，今日咧就好感謝大家嘅出席啦。咁我都會去 share 個 promo code 俾大家啦。咁我哋有新功能嘅時候咧，都會去同大家去 share。就係我頭先講有個 lecture mode 啦，同埋個 personal lesson 啦。personal lesson 係點樣做嘅？就係你每次學vocabulary 嗰陣時候，你 save 低嗰一卡咧，咁我哋就會根據你 save 低嗰一卡啦。就係去設計一個課程，即係一個好簡短嘅課程，就係俾大家訓練啦。咁我最後咧就 share 一個感謝卡俾大家。咁下一步咧，我哋可以做乜嘢咧？就係我 send 咗個 promo code 俾你咧，就建議大家可以每日訓練10分鐘啦。我都有個 WhatsApp 嘅群組咧，就即係 share 一啲tips 啦，share 一啲新功能啊，同埋點樣用一個 app 可以最大化去俾大家去學英文，點樣融入生活啦。同埋可以如果係 iOS 嘅朋友啊，就可以 share 俾你個 referral code 俾朋友。咁最重要，好多謝 Patrick 都係同我講你嘅使用感受啊，因為其實你嘅 feedback 咧就係影響咗我哋嘅發展方向嘅。咁我睇下而家可唔可以睇呢度 share 咗嗰張卡俾大家先啊？如果冇嘅，我再 email 俾大家。咁係咯，Patrick 係咁好啦。我就 save 低個 email 啦。咁如果大家冇問題咧，我哋今日就結束啦。咁哦，sorry，有人有問題。1個月免費之後，如果想用 standard 嘅會員，係咪要自己繼續 subscribe 啊？其實咧可以咁樣嘅。你如果係1個月，我哋攞咗個 promo code 啦，免費用咗之後咧。咁其實你可以用 referral code 啊，去refer 俾朋友啦。咁其實你 refer 一個人嘅，你同佢朋友都有7日嘅免費試用啦。咁如果你即係儲夠一定10個朋友咧，咁樣就可以去 premium 啊。咁之後咧可以繼續subscribe 嘅。如果你覺得好用嘅話，咁如果你譬如subscribe 咗之後啦，都可以繼續 share 俾朋友啦。嗰啲免費嗰啲7日都會去繼續 keep 住咁樣去計翻落去嘅。咁最後就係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啦。係啊，你嘅支持就係對我哋呢啲即係喺度開發嘅，喺度英國追夢嘅人係好大支持，都係好多謝奇妙啊、Elaine 啦同埋 Patrick 嘅，即係你哋今日嘅出席。好啦，咁係我哋就喺呢度結束啦，多謝大家。